坐廁咧慳好多錢嘅，2000蚊同2皮嘢出入。你諗一個坐廁2000零蚊，香港買個正規嘅拖好連體智能坐廁嘅話，可能2皮嘢。內地買嘢平啦，質量就真係有啲出入嘅。因為香港咧有自己嘅海關，有自己嘅標準，你先可以入到香港買。你喺內地買嘢，唔係內地嘢唔好，你未通過香港嘅檢測標準，你就買咗啦。咁咧你就唔知道邊啲好邊啲唔好。大陸係有好嘢，你冇發現到。我基本上係一直都喺大陸買嘢嗰個，買嘢平唔單止我哋知道大陸邊啲嘢係好嘢。我哋一定要自己要分析邊啲係好嘅，邊啲唔好。我哋懂啊嘛，你唔懂嘅話，你買嘢翻嚟咪有好多時嘅問題。但係淘寶買嘅嘢咧，好多時都見唔到嘢，咪可以出事咯。所以有時淘寶買嘢你都要睇清楚。個客人自己內地買嘅有咩好處咧？佢擔心佢阿媽咧入浴缸唔方便嘅，即係老人浴缸咧就入去方便啲。